我谂如果嗰个故事嘅细节就可能到造型嘅时候先至去同大家分享咯。咁但系因为即系好快，我哋三月份就会开工啦。咁嚟紧我就会即系整翻个头发啊，即系用一个最即系着新啲嘅造型去见大家咯。咁但系因为我自己真系比较少拍呢一类悬疑嘅剧集，咁所以同阿 Sean 亦都系即系第一次正式嘅合作咯。咁所以我都系好期待嘅，都希望即系大家出到嚟会中意我去演呢一类型嘅角色同戏种。大家都喺度估咧，可能就係嗰啲好慘情慘文片嚟嗰啲啦，即係個個角色係咪咁嘅咧？我暫時睇劇本應該唔係，因為我自己都睇咗少少啫，一路都仲等緊個劇本，都好期待快啲即係可以睇曬，然後就做好一個準備去開工咯。因為其實都好耐。我好似播曬啦，我嘅劇集播曬啦，所以我要即係快啲追翻啲進度，拍翻多啲劇。